大家好，我係三一街。今集請嚟嘅嘉賓就係 Samsung Q930C， 咁冇乜太大變化嘅，都係一個 block shape， 一個長條形，不過左右兩邊 cut 咗隻角。咁當然 cut 呢隻角咧就唔係完全因為美觀問題嘅，係因為佢個 design 本身咧，你見到側邊呢度有嗰啲角度咧，佢安放唔同嘅喇叭單元落去，令到啲聲音咧可以有一個唔同嘅角度調節出嚟，做到更好嘅包圍效果。咁呢度就留翻喺聲道佈局嗰度，我哋至慢慢傾。黑色一隻色嘅啫，咁都係用一啲 plastic 同埋一啲金屬嘅物料咁樣去做，基本上就冇乜太大特別嘅，都係一個平實嘅設計。咁唯有獨是要提一提喎，咁佢比佢大佬咧就短少少，咁啊其實幾啱香港比較細嘅聆聽空間嘅。支巴唔係屬於一條好長嘅三巴嚟嘅，基本上你50寸電視冇問題嘅，咁當然60寸電視當然都一樣冇問題啦。咁唯獨是如果你屋企細啲嘅，可能我得40零寸電視，例如43寸電視得唔得呢？支三巴慢水少少嗱，唔係話唔得嘅，佢長少少嘅。呢支三巴如果你放落一部43寸電視咧，長咗少少，咁所以你就要睇翻啦。你買三巴嗰時要留意翻你支三巴個長度同部電視機係咪匹配先嗱？純粹係匹配美觀問題嚟嘅啫，即係你個電視機30零寸都好啦，你放呢條三巴一定係長過去噶啦。不過都冇話唔得嘅甚至因為啲三巴長啲會令到聲音 separation 更加好。睇三巴嗰陣時除咗呢個實質上嘅物料外觀長度之外，仲有一樣嘢要注意，就係你知三巴個 footprint 個深度幾多呢？你就要睇翻你部電視機啦。長度解決咗啦，但係呢部電視機好多時候有隻腳噶嘛。如果你部電視機嘅腳係左右兩邊叉開出嚟嗰啲腳呢，你就小心啲啦。如果你支三巴佢有翻咁上下長度，可能隻腳會頂住佢嘅。咁有啲電視機呢，佢隻腳就喺中間，但係中間得嚟就炸嘅，又係你支三巴唔可以等貼部電視嘅。如果你想貼服一體化少少呢，咁可能你係需要今集都有個特別客串嘉賓嘅，就係 Samsung 嘅電視機 S95C 配翻相對應合適嘅電視機啊。好處就係只要你個電視機仔或者電視櫃咧等得落你部電視機個深度，我講緊即係你電視機個 footprint 佢等得到咧，你配支三巴絕對冇問題。因為呢支三巴設計嗰陣時就同呢個電視機好配合噶，你可以將個三巴攝落去啱好嘅啲位。咁除咗擺位上有優勢之外咧，就梗係唔可以唔提你支三巴同電視機內置喇叭產生一個協同效應，即係啟動 Q Symphony 嘅功能。咁想知道效果點樣呢？後邊聽後感再同大家傾一傾。另外，如果你而家買 Q930C， 廠方仲有啲小禮物送埋俾你嘅，想知係乜呢？就記住睇到最後啦。如果你想三一街繼續為你發聲，為你介紹最新嘅影音資訊，其他唔同類型嘅產品，幫手留言、點讚、分享、訂閱同埋浸埋側邊啷啷，可以的話 follow 埋 IG 同埋 Facebook， 有你嘅支持係我拍片嘅動力。兩大主流嘅 3D 音效格式 Dolby Atmos 同埋 DTS:X 完全支持，冇問題嘅。咁睇緊戲嗰陣時假設出戲Disney Plus 又好 Netflix 又好，佢係有 Dolby Atmos 嘅聲軌，我點知而家支三巴已經播緊個 Dolby Atmos 俾我聽呢？支三巴右手邊有一個窗口仔嘅，當你 playback 嘅 source 係 Dolby Atmos 嘅 content 或者係 DTS:X 咧，咁呢個窗口仔就會有相對應嘅字眼打出嚟嘅。咁但係如果你 miss 咗呢，咁就睇唔到咯喎。咁點樣再 recall 翻出嚟呢？喺個遙控器度有個I 字一個 info 嘅 button， 你撳落去呢，嗰個窗口仔就會再一次話翻俾你聽，你而家聽緊嘅 content 係屬於邊一類嘅音效格式。而家買 Q930C 翻嚟，愛嚟取代你 upgrade 你電視聲音嗰部分。電視機同三巴之間就要產生一個關係，咁呢個關係點樣去建立翻出嚟呢？答案就係跟機有條 HDMI 線嘅，一頭就插落你部電視機其中一個寫住 ARC 或者 EARC 嘅 HDMI 一個特殊通道啦，你咁樣諗，
插咗落去先。咁另外一頭就梗係插落你支三巴，插喺邊呢？反住支三巴底部，你會見到有個好細嘅 compartment， 有個空間。咁嗰度其中有個 HDMI 插頭嘅，佢隔離係寫住 eARC 嘅，兩邊都係用 eARC 嘅 HDMI 插頭，插咗佢，咁基本上搞掂啦。電視機同三巴大家傾偈就係用呢條 HDMI 線，通過大家互相嘅 eARC HDMI 插頭。呢個方法我就叫做 Plan A 嘅。電視機為信源嘅收集中心，電視機收翻嚟串流平台啦。assume 你係睇緊 video， 電視機播俾你睇。Audio 就會經 eARC HDMI 特殊通道，經呢條線俾個 audio 支三巴為你發聲。點解叫 Plan A 嘅有原因啦？即係代表 Plan A 如果唔 work， 你要兩手準備個 Plan B 出嚟。咁呢條三巴咧係支持到 Plan B。Plan B 咩意思咧？同 Plan A 唔同。Plan A 係電視機係信源收集點，Plan B 就係你支三巴信源收集點。所以你睇翻三巴嘅底部頭先嗰個空間嘅位置，佢仲提供多一個 HDMI input 嘅插頭。用呢個插頭，只要我哋揾個外援翻嚟，我通常會建議用 Apple TV 4K， 冇咁多鑊氣，插落你支三巴度。呢個 Apple TV 4K 就即係你支三巴信號嘅來源。Video audio 進入你支三巴度，會 handle 你個 audio 為你解碼。Video 就會左手交右手，經過三巴頭先嗰條同電視機 eARC HDMI 通道，回傳個 video 俾個電視度。咁你電視機咪一樣有畫面睇咯。咁基本上你 Plan A 唔 work 就用 Plan B 呢個方案。Plan B 嘅方案呢，一般使用係絕對夠晒用嘅。你睇緊嘅 4K 60Hz 畫面啊，有任何嘅 HDR、HDR10 啊、Dolby Vision 啊、HDR10 Plus 都可以經三巴回傳翻落個電視度嘅。咁但係如果你打緊機要 4K 120的話呢，你個遊戲機呢，你要插翻落個電視機度，咁你冇問題嘅。你既然你部電視機係支持到 4K 120，即係已經10分之新嘅你部電視機，你部電視機亦一定會有 eARC 嘅 HDMI 插頭。咁所以用 Plan A 方案接翻你遊戲機，一樣享受到 4K 120，一樣聽到 Dolby Atmos 嘅音效。聲道佈局方面 ，Q930C 完全符合到我三巴街對 Dolby Atmos 類三巴最基本 5.1.2 甚至更高階嘅 5.1.4 聲道佈局要求。咁你會見到廠商講嘅唔係 5.1.4 咁簡單添，呢支三巴係俾到一個真實嘅914嘅 channel。咁個9係點樣嚟呢？咁首先就要睇翻514點樣嚟啦。514好簡單嘅啫，第一組數字係耳仔水平聲道，前面一條三巴負責前面左中右3個 channel， 後面嗰對 surround 就負責左後同埋右後嘅 channel， 5個 channel 前3後2齊腳，中間組數字代表低音，咁有一個 subwoofer。點1完全符合到，最後一組數字係代表天空聲道。會睇到呢支三巴前邊佢有2個向上嘅發聲單元，咁前邊有2個咯噃。咁唔好忘記佢仲有一對後置環繞聲，後置環繞聲佢個頂部都有個同樣地將啲聲音打上天花板，跟住通過擴散同埋反射 bounce back 翻落嚟，去模擬到個天空聲道。後邊嗰對嘢都有2個嘅，咁所以4係齊腳嘅天空聲道。係再多啲就係前邊啦，佢唔係講5，佢講緊9喎，即係多出咗4個聲道。點樣嚟呢？就翻去頭先我哋講緊嘅外觀設計。我哋講緊外觀設計嗰陣時講過啦，明明一條 block shape 咁啊，係要 cut 咗嗰個角粒頭走喎，即係貪得意咩？咁啊，梗係唔係貪得意啦？佢切開咗角粒頭呢，就愛嚟安置多每邊2個嘅單元。咁令到出嚟嘅聲音咧都有向左右嘅擴散，令到個音場更加廣闊。咁另外你見到佢唔係淨係粒左右旋，佢仲要加個少少角度喎，真係好鬼抵死，令到啲聲音咧有少少向翻內側去側射翻出嚟，通過聲音擴散反射形式去達至更加好嘅環繞感覺。其實佢左右加咗呢啲 channel 出嚟咧，就係愛嚟去做到前面條三巴同後邊上彎嗰個連貫性啊！如果你睇翻一啲我哋傳統砌機嘅模式呢，我哋會等一啲喇叭喺你耳仔側邊嘅，
但係我哋而家邊有咁多位等啊？我哋買3巴就係要講求簡單啦。我哋唔係喇叭陳列室啊，除非你係激友啊，你中意等到全屋企喇叭，或者你屋企比較大地方咧，咁啊另計。但係我哋而家潮流興簡約啊嘛。無線音樂傳輸部門呢方面就完全支持到晒所有主流嘅格式噶啦。無論你係用緊 Apple 嘅 iPhone 可以用 AirPlay， 或者你用 Android 手機用 Google Chromecast 都可以無線形式射歌仔落啲3巴度。咁當然藍牙就一定有噶啦。用戶界面部門基本嘢3巴面板一啲 basic 嘅按鈕會有啦，但我相信冇乜人會走埋去撳嘅。咁所以你最多會接觸到同呢啲3巴溝通嘅中介人啦，我叫做就係跟機嘅遙控器啦，同埋你需要一部手機裝相對應嘅 Apps。雖然大部分功能你係通過 remote 都可以控制到啲3巴，咁但係仲有一啲特別少少嘅功能咧，都係要落手機 Apps 至搞到嘅。咁所以咧點都 recommend 你裝埋手機 Apps， 同埋手機 Apps 除咗可以操控你啲3巴之外，亦可以操控你部電視機。假設你都係買翻 Samsung 嘅電視機的話，咁喺呢度就不妨 highlight 一下喺呢個手機 Apps 做到一啲比較特殊或者我覺得係需要開睇嘅功能。其中一樣嘢就係 Samsung 自家嘅自動調音功能，佢個名就叫做 SpaceFit Sound Pro。佢同其他品牌唔同就係你開咗佢就得㗎啦，佢會自己喺個背景度運行。你睇緊戲嗰陣時，啲3巴會偵測下聆聽空間個環境係點樣，從而去調節啲3巴聲場啊、音場 EQ 各方面，令到啲聲音更適合翻你而家聆聽空間環境。你基本上開咗佢就得㗎啦。你唔會聽到 testing tone 嘅。咁我幾中意呢個功能，因為呢個功能咧係最少需要我 user 嘅 involvement 嘅，我只要開咗功能就得啦。我都有啲功能未必人人會用到嘅，包括 voice enhancements， 即係你睇戲或者睇電視嗰陣時個對白方面有個提升，令個對白更加清晰。咁另外就係 night mode 咧，就俾你喺夜晚嗰陣時去睇戲。咁盡量個 dynamic range 撳扁咗佢，你聽到唔會有啲嘢好細聲，有啲好大聲咁樣咯。咁但係都係嗰句，我好少用嘅 night mode。Audio Sync 啦，咁都係好少用啦，除非你真係唔知點解 whatever 發現唔夾嘴型，你要校翻個 Audio Sync。另外一個特別功能叫做 Rear Speaker Mode。咁 Rear Speaker 就顧名思義就係後邊嗰對喇叭，容許你放喺後邊呢個正常嘅 position， 或者係放喺前邊。當你後邊真係冇位放呢對喇叭嘅話 ，Active Voice Amplifier Mode。咁呢個 mode 其實都係針對對白方面嘅。但係佢同頭先 Voice Enhancement 唔同，佢呢個咧係會連帶用個收音咪去偵測你個環境嗰啲雜聲，從而再 tune 佢嗰個對白嗰個音量嘅。咁有少少唔同嘅。咁如果你對呢方面有需要嘅話咧，你可以試下玩下呢兩個 function 比較一下。咁另外呢支3巴咧就提供咗 Equalizer 嘅 setting 啦，唔係好多品牌會有嘅，佢 provide 咗俾你。咁但係你會見到，咦？點解得咁少啊？得高音同低音選項嘅咧？咁因為呢個 Equalizer 咧就同你嘅3 mode 捆綁埋一齊嘅。玩呢支3巴咧，我會 recommend 用咧就係 Adaptive 3 mode 或者係 Surround 嘅3 mode。點解用呢兩個模式咧？因為呢兩個模式咧，佢只可以出齊咁多隻喇叭。因為如果你要玩高級嘅 Equalizer， 即係更多選項嘅 Equalizer mode 咧，咁你就唔可以用頭先講呢兩個3 mode 啦。你硬刮一定要用 Standard 嘅3 mode。用 Standard 3 mode 嘅好處就係原汁原味咯，但係唔好處就係如果你聽緊唔齊腳嘅聲度嘅嘢咧，唔係個個喇叭出聲咯。舉個 example。如果你聽緊一個 two channel music 入到嚟嘅，但係你揀咗 standard 咧 two channel music， 佢只係能夠俾到一個 2.1 嘅聲度俾你聽到嘅啫。咁所以呢方面咧，你就要留意啦。
差啲唔記得咗呢樣呢，如果你中意慢慢 fine tune 你部機都可以玩下嘅，就係佢每個聲道都容許你喺入邊再調節個音量嘅，咁我幾中意嘅。即係例如你覺得個天空聲唔係太 strong 嘅，你可以較高少少，或者你覺得後邊嗰對環繞聲喇叭出嚟嘅聲音可能過大咗少少，咁你可以 adjust 低啲佢嘅，咁都係一個幾實用嘅功能。完全主觀全無客觀嘅聽後感環節，首先就係 Q930C， 淨係呢個系統睇戲嘅感覺點呢？幾段嘅 demo 空間感完全俾到我嘅，特別係天空聲道嘅氛圍咧，呢方面我不嬲都係幾中意 Samsung 嘅取態嘅。譬如就個包圍感，聽呢個物件嘅 movement， 例如睇 Extraction 2，一鏡到尾嗰幕好長下嘅，你會聽到女主角喺度嗌緊 yelling 嘅聲音，嗰個 movement 咧都係有個包圍感，會喺唔同嘅喇叭出現，包括喺前邊同後邊。咁另外就到後少少啦，就有一啲車嘅追逐場面，你亦會聽到電單車嘅聲音，會跟住畫面一啲離框嘅聲音，因為嗰幕係幾多影機運動，有鏡頭不停會 pan 嚟 pan 去，咁有時你會見到個電單車喺個熒幕度出現啦，有時就離開個熒幕嘅，充分利用到唔同喇叭個 surround 嘅 effect，個 sound object 嘅 movement 咧，930C 咧都俾到一個唔錯嘅臨場感俾我。咁另外亦試聽咗 Netflix 近期上架嘅一兩套，我覺得啲聲唔錯嘅電影。第一套就係教廷第一驅魔人。咁如果有時間可以睇晒成出戲嘅套戲，我個人覺得都 OK 嘅，特別係個聲效成日都有啲唔錯嘅效果，你會聽到嘅。咁我就揀選咗個女衝入咗個 walk-in closet 一個衣帽間入邊嘅聲效，你會聽到例如嗰個敲門嘅聲音同埋個配樂一齊混合埋一齊咧，除咗一個唔錯嘅臨場感嘅 surround effect 之外咧，仲有一個天空聲你都會感受到嘅。咁呢場戲唔係太長嘅，佢除咗一個女嘅衣帽間，亦會有插咗一啲去翻阿媽間房咁跟住個神父又走咗出去戶外落緊雨嘅當時，咁你會聽到一個環境聲嘅 presentation， 落緊雨嘅天空聲咧都做得唔錯嘅。美猴王顧名思義就係有關《西遊記》馬騮仔孫悟空嘅故事，係一套美國嘅動畫電影。呢出戲吸引到我介紹俾大家，除咗聲效做得唔錯之外咧，就係為馬騮仔孫悟空配音嗰位演員。I was born in Hong Kong， 由香港移民咗去美國，咁佢最初成名就係做棟篤笑。Hong Kong people, couple of us。其後就飾演一啲處境嘅喜劇，都幾受美國觀眾嘅歡迎。Like my real name is not even Jimmy, that's my English name. My real name is Man Xing, in Cantonese Man Sing. It stands for 10,000 success. Yeah. 咁例如呢一幕戲講馬騮仔同小紅女喺天空度打鬥糾纏嘅戲呢，你會聽到聲音嘅移動由前面嘅左面去到右邊，係配合個畫面啦。跟住個剪接畫面嘅調度之下呢，你會聽到個聲音，即係由前邊去到你嘅右後方。呢一場戲就講小紅女攞住支金剛棒，咁轉落地下，其中呢個 shot 喺上邊 top shot 影落去嘅，你會聽到因為轉緊個地啊嘛，啲沙石飛出嚟嘅聲音咧，都會有一個天空聲道嘅氛圍 presentation 會聽到啦。咁另外跟住佢轉咗個鏡頭，就係由喺下低 bottom 影翻上去個天嘅，咁你會聽到因為小紅女仲喺你個畫面嘅後邊即係出咗框嘅，你會聽到佢嘅聲音咧喺你後邊嗰度 surround 咧嘅右後邊嘅。呢部機喺個聲音嘅 positioning個擺位方面咧，都做到一個唔錯嘅效果。咁至於低頻方面，絕對交到貨嘅。Samsung 都係走一個比較 balance 嘅取態嘅。一般百零尺嘅聆聽空間，我覺得冇乜太大問題。咁當然最近試 base 就係試John Wick 4啦。嗱，講真戲，我真係覺得 John Wick 咪一般嘅，對我嚟講。試開頭嗰段啦，
夠力嘅，開頭嗰邊砰砰聲咁去打落去回錘嗰度。相信對大部分觀眾朋友嚟講咧，都應該會滿意佢低頻方面嘅表現。單獨一個系統聽完咯噃，咁我哋梗係揾埋部電視機嚟啦，揾埋部電視機翻嚟，梗係要開埋 Q Symphony 出嚟嘅感覺呢，就係錦上添花嘅天空聲道，特別係前邊嗰個 Height Channel 出嚟嗰個感覺，個空間呢會再進一步提升嘅。咁要做到呢個效果，亦得力於電視內置嘅喇叭，佢唔單單喺個電視比較底部底下嘅地方，你會見到個電視背脊啊，佢兩側咧都有啲透聲孔嘅，一直伸延到比較高嘅位置，咁都會幫到前方天空聲道 Height Channel 嘅表現。個人我覺得呢，你首先聽咗啲三巴先，啲三巴啲聲音各方面，你個人覺得滿意收貨之下，至考慮買唔買埋部電視機。而最重點，電視機係畫面噶嘛，啲色水各方面你都滿意啦，咁就何樂而不為，加埋部電視機呢，就玩多幾樣嘢喎，包括頭先嘅 Q Symphony。咁另外你仲可以玩埋呢部機嘅一個 bonus 咧，就係 Wireless Dolby Atmos 無線杜比全景聲。簡單嚟講就係一個無線方式嘅 Plan A。咁頭先講咗 Plan A， 電視機為訊源收集點，收集翻嚟嘅 audio 就會經條 HDMI 線射落啲三巴度噶嘛。咁而家呢條 HDMI 線都唔需要啦，無線形式電視機俾個 Dolby Atmos 落呢支三巴，試咗睇過兩出戲嘅，咁整體感覺都係良好，唔聽見會有一個窒聲啊、唔夾口型嘅情況。都係順暢嘅。咁聽歌方面，聽嗰啲 CD 咧，亦試過AirPlay Stream 啲歌過去啦。三巴嚟計咧，我冇太大投訴嘅。人聲都係厚實嘅，中低頻嘅 integration 都做得幾好。整體嘅感覺都係自然，唔會話好多好人工化嘅聲音聽到。咁而家買 Q930C 咧，仲有一個優惠嘅 Samsung 會送翻對原廠後置環繞聲喇叭嘅架俾你，咁你就唔使頭痛話唔知個後置環繞聲放喺邊。咁除此之外，仲加送多1年嘅原廠保養俾你。咁所以如果你出去試聽完覺得 Q930C 唔錯嘅話咧，咁就記得同店家再確認一下。總括嚟講，作為一套有前有後有低音一套完整嘅 Dolby Atmos 三巴家庭影院系統嚟計呢，我個人覺得 Q930C 都係屬於一個幾 balance 幾平衡嘅系統。你無論愛嚟睇戲或者聽歌，覺得都係有一個唔錯嘅效果嘅。今集節目時間又到啦，如果想支持呢個頻道，好簡單，喺下面 comment、like、share。你哋做得越多， YouTube 嘅大數據就會介紹我呢個 channel 俾更多朋友仔嘅認識。有你哋嘅支持係我拍片嘅動力。我係三巴街，希望下一條片再見到大家，拜拜。